最遠，翻住位先，前我後邊先，前我後邊。一對一唔輸。前我埋。唔好幫人踢波啊！接住都係前我。繼續講啊！唔好喐啊，葉林，唔好搞嗰個。呢陣啊，有啲要望住個波跑啊嘛。唔好太上，你見到佢上咗，你咪落翻嚟咯。你兩邊啊，希頓，一邊上一邊落啊嘛，得唔得？唔好兩邊一齊上啊嘛。對住你後邊先啊，對住我行先啊。希頓，喐啊！可以左邊，你左邊。前兩第一個。可能死㗎！後邊。拜拜！你又係喺人哋後邊嘅，又俾人攝咗個位嘅。你掛住望波，你個位咪冇咗咯。第二個，出！機收到情況記得。可以大力啲啊，然啊，左腳。埋去得唔得啊？開始見，遠嘅上去，呢陣走。可以出嚟。然啦，可唔可以地波啊？睇下可唔可以地波。我唔會交俾你啊，咁啊。企好位置，唔逼啊！邊個第一個？邊個第一個？走啦！進攻啦，兩邊啊！清晨出嚟，移動出嚟，跑出嚟。然啦，一定要快啲啊！尤其是埋紅嗰下。你成日都就咁上咗去，可以㗎。即係我一路第一啦，快啦！可以俾龍嘅。會唔會空後啊？海珠？我進攻完我唔使諗，一拉開翻好個形狀。當然，成日諗住進攻完可以射。好，速度，打嚟㗎嘛，好，海珠等等，出聲啊！出嚟，打三後邊。點解你企喺度啊？之後出嚟，褪，後邊先，你過一次，先，出嚟。太前咧，有啊，好難做啊。佢慢呢陣，出嚟。到最後。集中啊，情況，你唔得條路啊！會睇下有冇射門啊嘛？睇喺邊度？後面，個波喺左邊埋嚟，邊個有優勢啊？好熱，個波由嗰邊轉過嚟，咁有優勢，係咯，即係冇空間啦，要俾翻波佢。前我第一個，前鋒。可以 recheck， 可以，大腳嚟前鋒，要有啦，呢啲波先嘛，要有啦。分前喺對抗，前係啦，然後唔好喺後邊，仔，唔好出腳，玩錯啦，好嘢。
3打2，好嘢，叻仔！心月啊，心月，有冇可能到位啊？何津，有冇到腳啊？要有啦，要有啦！心月遮龍門先。芝麻預備，好嘢！喂，成龍 ，good reaction， 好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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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叻仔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冇乜嘢，望下呢邊選擇，叻仔，叻仔，支持，支持。老朗出去逼，出去逼。嘅，埋太熱，逼佢出去。嘅，益陣，向前加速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向前。起大力。因為再冷門都出埋去益陣。上去，奧朗你最前啊！奧朗你最前啊！而家攞住做啊，全部唔好自己。喺度啊，全部都冇得。出嚟，有咩啊？有波入邊啊！奧朗，你要記得你係最前，你唔好褪，你第一時間上去。希特，企翻好你個位置，有波向側邊去有先，喺側邊同你一對一。後邊花兒，決定要快啊！你一慢就冇㗎啦。益陣，放膽加速去，唔使諗啊！好嘢，叻仔，繼續，起陣，你要加速啊！班哥，好攞啊！你唔好落嚟，你啱落嚟就睇埋自己係咪先？第一。有奧朗前面 ，Michelle 成朗，安全位置成朗係啦。你追埋。好嘅，安全位置望乜嘢？而家望乜嘢？望定乜嘢？身體，知道內知埋去。OK 嘅。好嘢啊，芝麻，爭啲啊！下件，唔好俾佢咁知道攞波嘛。後邊有冇啊？得。好嘅。追嚟，上。希特嗱，好細個龍門㗎，好細個喺度睇啊嘛，你擒你落去計個波喺邊度啊嘛，奧朗去晒，奧朗你嘅，呢陣點解唔射啊？試下啦，繼續起身，第一，追埋呢陣，追埋，一對一，係啊，睇球陣啦，梗係。奧朗逼埋，奧朗你嘅。因為同佢講係如果先講邊個就上啲啊！好你啦！做咩出啫？頭先你過啦，睇你，好似唔識你波咁。冇 U 棒啊！佢哋。下次咩？前點。
出嚟，超球嗰邊，係啦，一齊出翻嚟，蘇頓地波。阿漢你去揀開波。係啊，集中你啊！先嘅，追翻嚟先嘅。我唔再有投訴啊！點解波咁亂啊？估唔到。集中啲啊，希！集中啲啊，出嚟！阿豪，集中啲啊！好啦，阿隻橋，集中啦！中間橋，我哋高啊！阿希，逼佢！前邊都準備搶。早啲逼，踢兩邊㗎，人哋踢兩邊㗎，係你㗎號，追埋啦號，放膽去曬自己去曬一齊，齊啊希，有機會協腳，咩嚟㗎？快快號，係你哋打多啲啦，阿希試下，喂集中少少啦，好唔好啊？開時間好㗎。好嘢啊，希仔！集中啲啊，唔好再做同樣犯錯啦。阿希即刻逼啊嘛號，阿隻橋即刻逼。知佢射波好似啦，直線係嘛？好得好，眼鏡嘅，眼鏡。追埋，望阿希。準備轉身啦，希。好嘢，試下。慢慢嚟啊 OK， look Unlucky，再嚟啊！冇問題啊 ，Unlucky。一開波試下逼下佢。阿希前啲，壓住佢啊嘛！我晒 Oscar 要晒。Yes， 落翻嚟啊號。食 Oscar。下球4個，下球會晒4個。這次唔好試下佢直接㗎，兩個啫啊！我好，行開，全部睇住佢啊！我好，係你呢度，你好上去，試下希，喂集中啲啊喂，第二次機會啦，唔要開波就跑咗啊！阿豪，你一定要睇住佢啊嘛，9號嗰個，到係咪？阿豪走咗，埋單，追埋，希 ready， 轉身，眼鏡，希仔眼鏡，推甩個波走。阿豪後邊執嘢。向前一跳，追分。Kevin，俾，試下號，好一出啊！後邊追9號，好嘢多出啊！繼續。快 keep 佢，慢慢嚟，睇清楚，冇人幫佢嘅，一腳下號，走危險。眼鏡啊希仔，繼續。落翻去出力，你掉落去，走埋後，逼佢開場。佢叻個波走，跳波，唔係一，落翻嚟阿豪，有一隻錯㗎，佢啦同佢走啊！係啊，呢邊。